門喺你屋企就可以望到對面深圳前海啊！你睇下呢個房呢，單價17000起，帶埋精裝修，樓下呢就係我哋一個好有名嘅公園，帶埋湖景，仲可以望埋出邊嘅海景。嗱，而家係現樓現正嘅狀態啦，離我哋嘅3G通道呢，時間揸車10分鐘嘅時間，非常之正啊！離我哋嘅高鐵站呢，揸車5分鐘。嗱，呢個地段係正嘅黃金地段嚟噶啦，而且環境咁靚。呢個戶型呢係南北對流嘅大4房，非常之唔錯噶，改善養老度假係一步到位噶啦，而且係現樓現正啊！睇下佢間房都好大、好市正、好通透噶。最後嚟睇一睇我哋呢個主人房，現在呢度嘅話呢，佢無論係衣食住行啦、度假環境啦，通通可以滿足晒你所有嘅需求啊！睇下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都可以望埋呢個公園噶。嗱，水為財係咪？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，私信 Amanda 專車接你過嚟實地考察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